Hi， 欢迎大家睇呢个嘅《东岸生活志》。咁我今日咧就讲下一个呢一度嚟讲，尤其是对家长啊好紧要嘅一个嘅题目系乜嘢咧？系教育吓。咁啊，即系大家如果话要移民到加拿大，无论系唔好話加拿大啦嚇，乜嘢國家都係啦，英國好，澳洲好啊，就算係留翻喺香港都好啊，大家要好緊張一樣嘢。如果你係有小朋友嘅咧，就係緊張佢嘅教育嘅嚇。咁啊，即係教育咪個個都話喂，要入咩名校啊咁。咁呢個咧就當然啦，個個都想自己嗰啲仔女咧係。即係唔係話做天才都好啦，起碼嚇喺教育上面係規規矩矩，學嘅嘢應學則學嚇。即係好多家長都話唔使一定話要考第一咁，但起碼中規中矩咁先至得嘅。咁呢個係真係應該嘅，呢個係應該做嘅事。咁但係咧喺前幾日啊。在加拿大的一份的報紙裏面呢就講到這個安大略省的教育，尤其是講到 math 即是數學學數的教育，在這個 public school 即是公校的教育。這個呢就哇是不是好啊？絕對不是好啊！就算在這裡的人來說呢，都說喂不行啊，那個 quality of education 和 accountability 呢都是很差的。那麼即是Minister 他們的教育部長呢就說student learning in Ontario is stabilizing， 即是現在是穩定了。喂，即是佢話得而家係穩定咧，即係話以前咧就好唔穩定。咁啊，乜嘢叫做唔穩定啊？即係話好差啦嚇。尤其是咧係即係無論係喺科目好，喺教職員好啊，咁啊，實在係即係。這個的文呢是注重了的呢是在數學教育那裡那些 math score 那麼 stabilize 那什麼叫 stabilize 呢就是平穩那為什麼平穩呢因為呢是很低的真的同埋呢不單止是它低是那些的先生教的呢很多對那些數啊都唔係教得好好嘅嗱，咁而家咧就咁多個安大略省嘅嘅 result 即係嘅結果嚟講咧，就只不過咧係有即係61% 嘅三年班 grade 3同埋50% 嘅 grade 6即係六年班。同埋咧有54%，即係九年班啊嘅學生咧，係可以迎合得到佢哋喺安大略省應該喺嗰一個階層數嘅要求咁，哇！真係好低嘅，即係 grade 3就61%，到到好高嘅 grade 咧，仲衰添，得個54%。咁呢個2017-18即係疫症之前。而家嚟講咧就高咗少少啊，咁grade 6咧就有。這個 grade 3就有 61% 是合格的學生， grade 6就只是得個 49% 可以合格的意思呢，即是可以接得到這個省的要求。 grade 9就只不過有 74%， 即是4個只有3個可以迎合得
到啊啊呢一個省嘅要求咁。咁仲有啊，唔係話間間學校啊啊都派呢啲學生嚟考試。咁呢個即係仲衰啲添。即係點講都好啦嚇。譬如即係佢仲嗰啲嘅即係考試啊或者係測驗嘅題目咧，就唔係話認真深噶嚇。即係好多咧就話，譬如啊，即係呢一啲咁嘅考試嘅題目咧，就我會即係喺呢一個description 嗰度咧，睇下我可唔可以 post。實在咧就真係好簡單嘅分數啊，呢啲咁嘅題目嚟嘅啫。咁啊，如果喺我嘅環境嘅裏邊咧，或者係即係如果係香港嚟嘅咧，呢啲小六咧就應該識得曬嘅啦嚇。咁嗱，如果你係即係而家先至睇我呢個台嘅咧嚇，我要介紹一下我自己啦。我退休之前咧，我係啊即係教工程啊、教數啊咁樣樣嘅嚇。咁我可以講一句啦嚇，喺我退休之前嗰好多年啊。即係幾年咧，尤其是啦嚇，好多呢一度嘅就算係 Grade 12 咁樣樣畢咗業，又話係 Academic Math， 又話 Advanced Math 啊，中學啊嗰啲畢業嘅人，嗰啲嘅啊學生咧，出到嚟咧好多咧。嗰啲數啊，就真係好渣噶嚇，真係係咁啊，即係。唔係話即係普遍啊，而係真係好好好渣嘅嚇。咁當然我亦都教過一啲咧，係嗰啲數真係叻到好叻嘅嚇，真係叻得好緊要嘅。咁但係渣嘅咧就好多，同埋渣得好緊要啊。咁點解咧？咁我即係有幾個原因。在他們的中學生涯的裏面，就算他們的老師呢，或者他們學校，或者他們的 guidance counselor， 就對這些數啊，對這些這樣的真的有實體有科學可以做到證明的科目呢，就不是那麼注重的啊。那就是他們注重什麼呢？那我遲些看看說不說，但他們真的不是很注重數，不是很注重這個 physics， 或者是真的可以說是可以找到答案，有一個很結實的答案可以 prove 到的東西。因為他們說喂很難的很難的，或者這個沒有用的。我最記得的那些學生，或者就算是中學老師都是這樣說的，就是喂啊，你第時做事啊，使不使成日用微積分的calculus 的。那我的答案就是不使，我教呢味嘢嘅，我教 calculus， 教 differential equation， 我都話未必一定要，但係咧要學呢啲數啊，無論係乘數表嘅數啊、分數嘅數，甚至係微積分啊、differential equation 嗰啲嘅數，或者 statistics。就不是話你係真係要啊專攻微積分啊，專攻呢個啊乜嘢啊complex math， 唔係呢一啲，唔係咩 complex analysis， 即係你要學呢啲嘢咧，唔係為咗學呢啲嘢，你學呢啲嘢係為咗乜嘢咧？係訓練你嗰個嘅思維，訓練你有冇呢個邏輯嘅思維啊，用一個non-emotional 啊，完全即係用證據、用 proof、用呢個邏輯啊嘅方法嚟證實一樣嘢，同埋咧喺睇事嘅時候點樣樣，乜嘢叫做啱，乜嘢叫做錯嚇，咁樣樣咧係喺真係要喺數，要喺呢啲咁嘅邏輯思維嘅方法咧，
先至可以學得到嘅，唔係話同人啊用啊一個啊可有可無啊，用情感勒索啊，用呢啲咁嘅方法嘅嚇。咁所以咧，數點解係要咁緊要？由細路仔就一定要學啊？點解啊？如果你話喂，你要學醫嘅，喂，學醫之前喺呢度，我唔知香港啦。咁啊，即一定要起碼要學少少嘅數啊，無論係微積分好乜嘢都好啦 ，statistics 數，因為呢一個咧係即鍛鍊佢哋點樣思考嘅一個即必要的程序的學科，所以呢數渣呢是真的大有問題的。咁啊，個而家喺加拿大嚟講，我唔知道美國啊、英國係點啦嚇。喺加拿大嚟講係真係咁渣嘅話，如果係嚟到呢度嘅家長，咁點算啊？咁唯一嘅點算咧，一來咧就真係要喺屋企教啦，即係唔可以靠學校嘅，因為呢一度嗰啲就算啲好多嘅學校嘅老師咧都唔係咁注重嘅，喺我嘅經驗嚟講啦。咁所以就真係要喺屋企咧好好教你啲仔女，由細到大要。哎呀，好好地學好即思維的方式和數三角幾何乜嘢都好啊，呢啲啊都要即要掂下。咁啊，如果你家長話喂我都好渣喎，我點教啊咁？咁呢個就冇辦法啦嚇，就真係即我唔想講嘅都要講噶啦嚇，就真係要啊有陣時咧。是要靠下啲補習啊咁樣樣嚇，咁啊未必話即係一定係要有要用即係多啲錢嘅，咁當然啊，如果你係可以嘅，咁啊即係請下補習啊，或者有啲嘅啊睇下啊你啲啊。親朋戚友啊，乜乜社會團社區團體啊，教會團體有冇呢啲咁嘅數學嘅補習班啊？大家可以咧係圍埋咧，係可以等你啲細路仔咧係可以學下呢啲咁嘅思維方式、數嘅方式啦嚇。